絕對係一個長假期嘅開始啊！早晨，早晨，休息翻嚟啦，繼續星期六早上嘅人生馬拉松3代萬年青。早晨啊，Carrie。早晨啊，大家放假嘅中間啊，真係開心。冇錯，咁啊，因為清明節啦，又夾住復活節假期啦，咁所以咧就好多朋友咧都會各適其適諗好多唔同嘅活動。不過有時我諗下喺呢啲即係假期嘅日子咧，就當然有好多香港人會即係飛咗去外邊玩啦，咁但係有啲咧都會繼續留港消費嘅，咁有啲可能就係平時工作好忙啊，借住呢幾日假期咧唞下啦，hea 下啦，放鬆下啦。係啦，咁有啲人會拜山啦，有啲人去即係去復活下啦，行下啦，復活下啦。點樣可以復活咧？今朝早其實我哋都有個主題㗎，令到大家咧唔單止復活啊，身體咧更加可以健康啲嚇。因為我哋3代萬年青咧講緊就係喺我哋嘅生活入邊點樣做多啲預防嘅工作。就讓我哋嘅身體隨住我哋嘅年紀一路長大嘅時候咧，都唔需要咁即係食咁多藥啦嚇，因為而家好多時到某些年紀啦，你去親睇醫生咧，都真係超標喎。有時我都覺得點解啲血壓咧嗰個即係標準降到咁低嘅咧？係人都唔合格嘅，差唔多睇親醫生咧都要食藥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好好啊，有2位嘅專家喺度啦，無論喺呢個運動方面或者飲食方面咧，都可以幫到大家，可以有另外一條路行，即係唔使淨係。我唔係話睇醫生食藥唔啱，不過我哋除咗呢樣嘢之外，可唔可以即係食住藥嘅同時，我哋可以做多少少嘢？即係就算你而家食緊藥啊，可以做多少少嘢，起碼減下，又或者另外一方面減下，甚至乎唔使食啦。我相信一陣間阿 Sean 同埋 Frida 都上過嚟㗎啦，都可以有一啲即係好鼓舞嘅消息，令到我哋啲聽眾覺得呢個人生真係充滿咗希望啊！冇錯，咁今日揾到2位上嚟，仲有Carrie 咧，最主要咧亦都要介紹俾啲聽眾朋友一個 program，一個叫做健康逆轉嘅 program。錯，交俾你啊 Carrie。好啊，咁放假咧好開心一件事咧，就大家可以真係輕鬆一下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唔放假都應該輕鬆嘅。特別如果我哋身體係好強壯啦，我哋情緒啦。我哋冇一個啲慢性疾病啦，呢個就係萬年青我哋成立嘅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居家安老3代同堂，大家都可以咧幸福、快樂、健康。咁但係講就容易咧，點樣去做咧？咁萬年青都有2個準則嘅，第一個咧就係早發現，但係呢個發現咧，我哋係鼓勵咧係非入侵性，唔使吉啦，唔使抽血啦，去發現自己身體有咩毛病。第2個大嘅準則好重要嘅就係今日嘅主題，同埋2位專家同我哋分享啦，就係我哋鼓勵大家咧用一啲非藥物嘅健康改善方案。非藥物咁大家聽過點搞錯 Carrie 食藥先至改善㗎嘛？唔係嘅，係唔係藥物都可以改善嘅？就係我哋今次嘅主題背後嘅理念啊！史丹福大學嘅醫學院啦，一個非常之出名、好有權威性嘅一個醫學院啦。佢哋喺舊年10月嘅時間咧發表咗一份嘅報告，佢就話運動，但係啲運動咧係 exercise 嘅意思，即係我哋嘅喐動啊，我哋嘅鍛鍊啊，都係屬於運動之類。只要我哋能夠堅持12個禮拜嘅活動或者運動或者鍛鍊啦，我哋嘅身體每一個細胞都完全產生正面嘅變化。呢一個報告出咗嚟之後咧，好大嘅反響啊！咁當然萬年青咧一聽到咧就係好切合我哋嘅理念啦。因為原來咧佢哋嘅簡單呢句結論嘅説話咧就係運動原來係最有效嘅藥物。醫生嚟嘅喎，醫學院咁樣講喎，你好似掟自己飯碗啊！其實唔係。佢哋係一個好有即係好有權威性啦，而且我覺得佢好有良心啦，好感恩咧遇上呢一個咁樣嘅博士啦。所以我哋咧就推出咗同樣地喺香港咧我哋萬年青嘅粉絲啦，我哋財經台嘅朋友啦，我哋叫做學員啦。咁喺4個禮拜之前咧，我哋就開始咗呢一個 program， 亦都有第一批嘅學員啦。咁所以咧今日好想咧將第一批學員我哋發現到一啲好有趣嘅現象咧，
同大家去分享啊咁樣咯。係，咁當然頭先阿 Carrie 所講啦，即係我又有覺得啱嘅地方，又有少少即係補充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咧，即係你一講運動，啲人就會好驚。阿 Sean 我哋上次即係傾偈都咁講，所以我哋講 exercise 咧，我覺得就唔同我哋講運動。exercise 係代表一啲喐動啊，係一啲練習啊，係總之你就唔好成日坐喺度，即係或者好 static， 即係冇一啲movement 咁樣，咁就已經係啲 exercise 㗎啦。因為有時候咧講運動，哇一定好辛苦啊，要流晒大汗啊，係啦，但唔係嘅。我覺得隨住我哋嘅年紀喺唔同嘅階段，我哋都應該因為我哋中國人嚟㗎嘛，我都講養生㗎嘛，我哋要因應自己喺一個人生邊一個階段應該係做啲咩嘢。咁所以你講到話我同意嘅，即係當我哋多啲喐動嘅時候，即係有一句咪話嗰啲即係唔喐嘅嘢咧，就係一個死水咁樣，即係負樓啊，即係好多嘢就會發生㗎。係啦，就會發生㗎嘛。咁所以我覺得係鼓勵大家要多啲 exercise 嘅。咁亦都因為我哋有專家喺度，阿 Sean 喺度啊嘛。咁阿 Sean 亦都會檢視一下每位聽眾係，所以唔使擔心要我點樣好辛苦或者會唔會受傷啊？正正因為我哋就係一個最安全嘅情況下，亦都希望達到一啲 exercise 嘅效果，所以就揾到阿 Sean 上嚟啊！阿 Sean 本身咧就係運動治療同埋整全健康導師，我好中意呢個整全呢個字，因為我覺得sorry 啊，即係可能得罪一啲西醫，但係即係我諗西醫都同意，佢哋比較針對即係呢個部分有事咧，佢就睇嗰 part 㗎嘛，針對性，唔好話唔好嘅。急則治其標啊嘛，我辛苦到癲咗，你仲同我講嘅整全啊，大佬你止咗我痛先啦。咁所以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喺你處理咗個即係真係唔痛啦，咁你又要諗下我點樣防止我自己再會又痛過咧？咁你就要成個人咁睇下你嘅生活習慣啦，或者 Frida 陣間又會講下啲即係營養嘅角度係啦。咁頭先阿 Carrie 講咗啦，點解即係我哋嚟緊會俾我哋嘅聽眾朋友有一個12星期嘅訓練咧，一個12星期，你頭先講咗係一個 Stanford 嘅 Dr. Ashley 啦，佢講咗一樣嘢就話，如果大家能夠保持12個星期嘅運動之後咧，身體就會有一個截然不同嘅改變啦。但係咧，通常我哋聽到12星期就好驚啊！12星期嘅3個月點算啊？嗱，我覺得大家唔使諗得咁複雜，唔使咁擔心啊！係啦，首先開始咗先。係。開始咗睇下自己嘅身體嘅反應同埋適應係點樣先，因為我知你個 program 咧係分開即係3個階段嘅，係啦，4個星期，4個星期，4個星期。開頭嘅4個禮拜，即係等於我哋識個女朋友咁咧，都要拍下拖㗎，係咪？咁啊，同阿 Sean 啊，同阿 Frida 見下面啦，溝通下，咁有啲簡單咧，你哋有啲韓式嘅 Pilates、Yoga 嗰啲。呢個會係頭4個禮拜已經一見鐘情啦！如果用拍拖嚟講，我就唔會咁誇張咁講嘅，我等啲聽眾朋友自己感受係啦。咁但係我覺得起碼就話有啲即係專家俾個 consultation 係啦，睇下你而家身體做咗少少嘅一啲檢查先，睇下咩問題。咁跟住就2位可以針對性咁喺呢4個星期入邊咧，即係為每一位嘅聽眾朋友咧度身訂做一個 program 俾佢。咁4個星期，咁你應該睇到少少變化，再做一次嘅 evaluation， 再做一個評估。我哋要再進步咯，針對你而家有一啲嘅 issue， 有啲嘅問題要處理啦，咁就踏入中間呢一個最精彩嘅部分。冇錯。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熱戀嘅部分。係啦，跟住落嚟咧就係結婚生仔啦。結唔結婚生唔生仔咧就自己決定，但係我覺得呢個最後嗰4個都係緊要嘅。好重要。呢個係一個 consolidate，即係鞏固翻你已經即係學咗嘅嘢。咁我哋希望呢12個禮拜之後咧，呢一個咁好嘅就一啲可能係飲食啊，或者係嘅運動咧，成為咗你以後人生落嚟嘅一個生活習慣。所以最後嘅階段 consolidation 係好重要。同埋一個新嘅 lifestyle 嘅開始。你下次要俾翻啲 consultation fee。俾咗啦，我已經代冇俾你啊！我俾咗你老闆啊！我先提翻啲聽眾先嗱，聽完我哋嘅介紹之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了解多啲嘅話咧，喺18號啦，嚟緊嘅18號星期六晏晝2點鐘咧，萬年青有個活動嘅。咁最主要就係我相信阿 Sean 啊同埋 Frida 會出現啦，就住呢個為期12個星期計劃嘅一啲諮詢俾大家嘅。即係我哋而家節目時間就你知啦，我咁長氣講咗咁耐，係咪先？咁大家可能都想了解多啲嘅，咁唔緊要，咁大家可以即刻打呢個電話號碼去登記萬年青呢一個活動，就係關於呢個12週嘅計劃。運動營養，仲有一樣好重要就係睡眠改善，有好多人都係瞓唔到咧，就身體好多問題㗎啦。電話號碼咧就係44147441447431嗱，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咧就請阿 Sean 同埋 Frida 介紹一下
今次喺呢個12星期嘅活動當中，你哋扮演咩角色咯？事不宜遲啦，大家即刻打呢個電話號碼啦，4414743431，44147431。咁啊頭先介紹過啦，嚟緊有一個即係計劃啊，俾啲聽眾朋友可以參與嘅，就係一個12星期計劃嘅運動營養加睡眠改善諮詢。好啦，咁啊俾阿 Sean 講下先，因為阿 Sean 都係啦，好熟㗎啦，上過嚟幾次呵。咁阿 Sean 就係頭先介紹過啦，就係運動治療同整全健康導師。你好似有啲個案同我哋分享喎，嗬？冇錯啊！咁喺呢個12週嘅計劃入面啦，咁我好想咧分享我其中一個個案嘅情況。咁佢咧係因為有啲聽眾已經參加緊㗎啦嘛，係咪？冇錯啊，已經開始咗㗎啦。咁咧佢就係一個咧大概60歲嘅。咁就做金融會計嘅專業啦，咁職位係好高啦。咁佢望落去咧個樣咧其實係好 calm 嘅。咁然而咧我哋喺好多嘅指標量度上面咧都見到一啲狀況。咁例如啦，佢血壓有少少偏高啦，咁啊靜態心跳咧亦都係偏高啦。同時間咧我哋用一個呼吸嘅測試啦，用一啲儀器咧就發現咧個肺活量係比較差嘅。如果我喺目測入邊咧，咁見到咧佢嗰個嘅posture 咧係會有係啦，個姿勢咧係有少少含咗胸啊，即係叫做少少寒咗背嗰個狀況。咁咧內捲冇錯啦。咁然之後咧，亦都喺萬年青嗰度啦，做過一啲關於腦電波嘅測試咧，發現雖然佢個樣咧望落去好 calm，但係其實咧個腦咧係好多嘢諗緊嘅，不停咁樣喺度轉緊㗎。嗰個我哋叫做 high intensity 個腦係不停咁樣係活動緊，係思考緊，好活躍啊！咁佢應該個睡眠質素麻麻地喎，如果咁啊，係咪都瞓得唔係幾好？係個睡眠質素係非常之一般啦。咁喺個過程入邊咧，我哋發現咧呢一啲嘅問題咧，其實佢哋係互為影響嘅。可能喺傳統嘅治療方式上面咧，就會逐個拆開嚟處理。咁每一樣嘢可能就配合一啲藥物啊，咁樣去治療啦。咁而我哋發現咗咧喺運動當中咧，我哋用咗一啲手法去調整咗佢嗰個胸椎嘅狀況，亦都教佢一啲嘅 exercise 係好簡單嘅啫，就係練佢嘅呼吸。同時間咧，亦都喺一個好嘅體態情況底下咧，去等佢咧再將嗰個呼吸咧再暢順。咁我哋發現喺呢個過程入邊咧，原來我哋咧調整咗個胸椎之後咧，佢嗰個呼吸咧就暢順咗啦。因為我哋嘅體態要維持得好咧，其實有80% 嘅肌肉咧同呼吸都係有關喎。咁佢呼吸好咗啦，個呼吸咧係放慢咗之後咧。佢個人咧，相對上咧，呢個就會冇咁緊張，因為一個好急嘅胸式呼吸咧，就會引致係啦，淺呼吸會引致我哋嘅皮質醇去提高，咁個身體係比較容易發炎啦，亦都係會比較緊張嘅。咁雖然佢睇落去咧係好 calm，我諗佢個社會經驗好多啊，就會有一個即係可以係好溫和嘅表達，但係內心咧可能都係會有一啲壓力咁嘅。咁然之後咧 ，sorry，我打斷阿 Sean 先，即係我想提一提啲聽眾咧，有時大家咧就覺得呼吸都要你教，我與生俱來，我唔識呼吸我就死咗啦，係咪先？咁但係呢度大家有留意咧，你可以睇下啲 BB 仔，BB 仔細細個呼吸嘅時候咧。佢個肚咧係脹㗎，脹收呢個咧其實與生俱來，我哋已經有呢一個咁樣嘅，你咪 BB 仔啦，唔好喺度依扶扶。我調轉咗㗎，我呼嘅時間個肚係隨住我哋脹嘅，吸嘅時間個肚係凹入去嘅，死咗啦！我聽過啲專家講咧，隨住我哋一路長大，其實我哋細細個 BB 仔已經係一個好啱嘅呼吸方法，但係人一路大咧，唔知點解咧，越嚟越淺啊呼吸，就去到淨係得後天嘅生活啦。And then by the time你死嗰日咧，呼吸都冇咗添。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你越嚟越淺，你冇呼吸。唔係好明啊，又未死。係。咪最尾嗰度未明，前面嗰啲明曬。所以如果好似頭先我好 buy 啊 Sean 呢個講法，如果我哋能夠喺個呼吸上高都識得練習翻一個深層啲嘅呼吸，因為好多香港人咧壓力好大，話唔識得改啊。哎呀，你叫我放得唔使叫你咩減壓啊放鬆，我就係教你呼吸啫。你識得嗰個呼吸嘅方法，其實 in a way 啦，已經係幫自己放鬆咗、減咗壓啦。你明唔明？係咪好好先？好值錢㗎嘛呢個。sorry，你繼續。係啦，所以其中一樣嘢大家學到就係呼吸嘅方法。冇錯。咁喺好多嘅健康指標咧，其實我哋冇辦法自己控制嘅，即係譬如心跳同血壓。然而咧，透過控制自己嘅呼吸，咁其實咧喺心跳同埋血壓呢兩個指標咧，
都會有改善。咁所以我好想表達嘅咧就係、運動嘅過程咧，其實唔一定係大家想象所諗嗰啲氣擔氣喘流晒擔擔抬抬，原來單好純簡單嘅，係練下呼吸。嗯跟住做下單腳企，咁有一個感覺咧，個核心係用緊力。其實呢一啲咁簡單嘅過程，簡單到可能你搭一程 lift 就做到嘅過程咧，佢加埋埋咧係對你嘅身體咧會產生好多好正面嘅協同效應，咁從而咧就可以突破咗好多啱啱所講嘅各種惡性循環啦。係，同埋即係好開心啊！因為聽到呢啲咁簡單嘅動作，大家就會諗咧，即係嗱，我哋話嗰個 program 係12個星期啊嘛，咁好多人都話啊係啦，嗰12個星期咁梗係 OK 啦，咁之後點咧？咁原來你教咗佢哋一啲可能喺屋企，誒有時做下單腳企啊，瞓喺啲 core 啊，跟住又識得點樣呼吸，加埋仲有 Frida 啦，係咪？仲有啲飲食方面有咩 tips 俾大家 ？Frida 早晨。冇錯，早晨啊！咁我哋相信咧，香港人咧就食物就不缺嘅，但係識唔識得食咧？呢個就好多時都係我哋接觸到唔同嘅即係客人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喂，原來食得飽唔代表你就有營養喎。咁透過呢一個我哋同佢哋即係親身嘅接觸啦，我哋可以介紹唔同嘅飲食方法啦，即係包括而家最新嘅美國嘅飲食金字塔適唔適合你咧？或者係到底其實可能香港人我哋更加適合嗰個211嗰個食法咧咁樣。咁好多時我哋透過咧調理我哋211即係咩啊？即係2份蔬果、1份肉類、1份穀物類嚇，即係其實唔應該完全冇晒穀物類嘅。尤其如果你要做運動咧，你要有 energy 要有力量嘅時候咧，其實係不可缺嘅。但係咧，我哋好多時受到唔同嘅坊間唔同嘅講法，喂，我一啲澱粉咧都唔食嘅。咁其實係未必最好嘅嚇，咁尤其身體體質都唔一樣。係啊，尤其去到咁上下年紀啦，我哋班朋友仔啦嚇，咁我哋更加要清楚知道自己點樣食先係最適合自己。咁我哋同時間咧，唔單止係點樣食啦，我哋亦都會係特別注重腸道健康同埋個肝嘅健康。點解咧？因為呢兩個器官咧都係好重要，幫我哋吸收營養、分解營養、輸送營養。同時間，另外一個我哋都通常都會知嘅就係排毒嚇。哇！你食咗好多嘢喺度，跟住好多嘢唔排，同埋即係因為現代人都食好多精製嘅食物，無可避免嘅一啲嘅毒素啊等等咧，我哋都好希望即係透過即係呢一次嘅program 啦，佢哋可以親身去經歷下，喂，原來食得好排得清，然之後成個身體狀態包括埋情緒喎、瞓覺，因為我哋好開心呢個 program 咧，整個 program 都係相輔相成嘅 program。有運動，有營養，仲有優質嘅睡眠，我覺得呢樣嘢係天下無敵嘅。即係你享受到呢一樣嘢嘅過程咧，你嘅身體自自然然，你啲細胞會健康咗好多好多。Carrie 有睡眠專家咩？我哋呢度我就梗係唔係啦，我瞓覺就專嘅，但係教到大家。唔係，因為我見到你個係啊，你個 program。但係呢個 program 有個專家，就係叫做韓式 Pilates。咩叫韓式 Pilates 咧？我請教過啲女性嘅。佢話咧，點解韓式特別受女性歡迎咧？因為喺韓國咧，所有嘅女性都希望咧，好似啲女主角韓式電影嘅女主角咁樣。韓國嗰啲女主角唔使做 Pilates 嘅喎，韓國好多嘢做。電影嘅女主角咧，佢嗰個哇咩，即係好平凡嘅女性咧，有富二代啊，英雄人物啊，個個追佢，個個錫到佢死嘅咁，第二生活冇噶嘛。咁所以韓劇咧咁吸引啲女性係咁解。將呢一個元素放埋喺 Pilates 度，所以啲女士咧爭住報名，瞓覺瞓得好甜，你知唔知？你可唔可以簡單啲講下韓式同普通 Pilates 嘅分別係咩咧？普通咧就係買餸，知唔知啊？識唔識啊？你普通 Pilates 咧就係買餸煮飯啦、洗衫啦、湊仔啦。咁韓式嘅咧就係所有老公做晒啦，屋企有人做晒啦，有錢千金小姐咁乜都唔使做啦，好輕鬆就過生活啦。佢個特色係咁樣，用音樂，用好柔軟嘅燈光。用一啲嘅女性好簡單嘅動作就可以有即係冇難度係咪？簡單講係，其實即係冇難度嘅 Pilates。咁簡單係好難嘅，就係個導師難啫，但係大家學完係好舒服咯。我哋就對於呢個韓式 Pilates 似乎咧都係唔係幾了解，不過唔緊要。嗱喺到現場，我相信有啲專家會介紹俾大家聽下。呢個為期12個星期嘅運動加營養加埋幫你改善睡眠嘅一個活動日嚇，喺4月18號嘅星期六晏晝2點鐘去到5點鐘，咁啊亦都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咧預約埋。如果你真係想做下啲即係免費嘅檢查都得嘅。
44147431，44147431。